上一 part 我哋完成咗殺掣同埋轉波掣，咁我哋今 part 我哋就要將呢條繩咁樣索住去呢度咁樣。咁我哋而家索好咗啦，我哋而家剪咗佢。我哋仲有一條就喺呢度索緊佢。咁我哋依家就要裝轉波嗰條線。咁我哋就要擰開呢條螺絲。好，擰啦，垂直，跟住跌出嚟啊！我哋要喺轉波器先扭開個螺絲，然後再扭個螺嘢落去。因為時間關係，所以就穿埋另一邊。咁我哋而家就要套呢一個去條威亞度。咁條威亞就係咁樣行嘅，咁樣套到喺呢度咁樣。去到咁樣，然之後去到呢度咁樣，然之後去到呢嚿嘢度。咁我哋而家就用呢條黑色嘅管去度位，去度條威亞嘅位，然後就 cut 咗佢。咁我就度咗位，然後 cut 咗啦。我每一邊都會用呢個膠套去咁樣插入去。咁我哋依家就切咗條管啦，依家就套落條威亞度。然後就套埋呢一條。條威亞我哋就由呢度咁樣兜過嚟，後邊嗰度咁樣兜過嚟呢度，然之後我哋就鬆螺絲咁樣就插落去呢度。搞掂啦！咁我而家試下轉波幫唔下先。
家將呢條威亞駁落去後邊嗰個轉波，同埋加啲黑色嘅腳筒、黑色條線呢個，咁就好。咁我依家就剪咗多餘嘅威亞，咁就得㗎啦。咁佢最後一個步驟就係擺呢個入去啦。咁擺之前噴得啲科錢。咁架車終於搞掂啦！我依家去試車先啦。開始啦！